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嚟到咧講 game 佬嘅一拳超人啊！咁咧，我今日咧拍呢條片咧唔使問啦，咁你見到5.09分啦，我左上角咁啊就係我哋嘅金屬騎士啦。咁點解好想抽呢隻金屬騎士呢？咁啊，因為我自己冇龍捲啦。咁雖然有龍捲，金屬騎士先屈機，咁但係我又冇龍捲喎。咁點呢？咁唔緊要啦。咁啊都有隻全體範圍傷害嘅咁樣增加下我隊嘅一波流啦。咁俾大家睇下我自己個隊啦。咁其實你見到啊，我得隻黃金球有全體輸出嘅咋。咁我其他呢都唔係啲咩全體輸出嚟嘅，所以我隊都幾雜不楞下嘅。咁啊，你話係咪唔可以一波清晒啲嘢呢？又唔係嘅，都勉強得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嚟抽一抽呢個金屬騎士啦。咁呢，其實都有好多平民嘅方法呢係要做嘅，做咗呢，你先可以容易啲抽中啊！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嚇？咁啊，平民中 SSR 嘅傳說咧，就係我哋要放晒啲垃圾去自己個陣度啦，咁咪呃官方，話俾官方聽，我好廢啊，我好廢，我真係好廢㗎咁樣。咁咧，咁你先可以咧可以容易啲抽中呢個 SSR 啊。咁你見我咧就放咗好多大象啦，同埋嗰啲青蛙啦。咁因為我係一個文老爹嘅 fans 嚟，咁所以我都放啲青蛙喺度。係啦，咁希望咧咁啊容易啲中啦。咁同埋我哋睇呢度啊，咁我哋要數啊，我哋上一個 SSR 咧要隔10個，係啊，咁我哋而家數啊，原子武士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咁100啦，係啊，咁我哋咧其實數10個咧，就係最容易去中 SSR 嘅一樣嘢啊，咁就即係靠其他人去抽，其他人踩咗落呢個鋪度，咁然之後咧我哋就食佢水味咁樣咯，係啊，咁相信咧嗰啲人咧抽唔到咧就係因為冇睇我條片咯。係啦，咁啊除咗呢個啦，咁即係除咗我哋擺陣啦，咁同埋要轉線啦，咁啊啲人喺1號線抽中啦，啱啱，咁我就去條6號線咧，因為6號線咧，我暫時咧就見到未有人喺呢度中 SSR 啊，咁5線都有人中 SSR，咁我就死去6線去抽啦。好啦，金屬騎士，金屬騎士，金屬騎士，哇！咪就係咁容易咯，你明唔明啊？大家各位觀眾嚇，咁你哋要睇我嘅片啊！即係如果你哋想中金屬騎士嘅話咧，就記住要將我呢條片咧就 share 出去嚇，分享俾你嘅朋友知啊！原來咧啲限定角咧10抽就中㗎啦，係啊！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10抽都唔中，就不如放棄啦。我自己個人嘅感覺啦嚇，因為嗱，咁我而家抽完啦，我而家唔知條片拍咩好啦。咁不如你俾啲意見我條片究竟拍咩好咧？都抽完咯，係咪啊？10抽就解決啦，冇呃大家啊！10抽啊，童叟無欺啊！10抽啊，嗱，其實我都準備咗好多券㗎，咁但係可惜啊，10抽解決咗。你見依家5.12分㗎嘛？你睇下我哋左上角嗰度啊，5.12分啊，係啦。咁啊，我依家都想抽埋龍卷啦，咁啊，但係好似即係你見啦，頭先係1線唔中2隻 SSR 啦，咁啊，我都搏唔搏咧？大家話搏唔搏好啊？咁我都知啊，睇人撲街最開心啊，咁所以係啦，咁啊連續即係佢連續出2隻 SSR 都係1線啊嘛，咁我自己6線未試過連續出 SSR 2隻，咁我就都執一劑啦，好唔好啊？執一劑龍卷，睇下中唔中啦，好唔好啊？因為條片我真係唔知拍咩啊，係咯，咁我想拍條抽金屬騎士嘅片，爆抽嗰種啊，頂你10抽中咗，咁唯有抽埋龍卷啦，咁啊中唔中啊？龍卷！甜心都 OK 嘅，咁啊，因為我隊都係需要甜心嘅，咁啊，升上去5星6星，有佢嘅碎片都好嘅，係啊，咁我就應該係全服第一個中噶啦，咁啊都冇乜好質疑噶啦，咁啊大家睇完我呢條片啊，咁啊10抽就中咗金屬騎士啦，咁大家搏唔搏呢？我覺得個人嚟講就值得搏嘅，因為你見我都係10抽啫嘛，咁啊好簡單就中咗啦。
咁啊，如果你哋都想我分享多啲抽 SSR 嘅秘技啦，咁啊多啲 subscribe 我啦，咁啊訂閱我，分享我條片俾你朋友睇啦。咁我自己都試過係10抽就中2隻 SSR 嘅人嚟，我都成就解鎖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